快啲啦，婆抱住佢屙屎啊！哇！谷到面都紅晒呢條友仔。聽佢啲配音。幫你幫佢洗咯又。唔好啦。好幾下嘅喎。又食又屙，係食一路食一路屙啊！好臭嘅你啲屎咁細個。係咪唔應該咁臭㗎？食人奶係咁㗎啦，佢媽食啲嘢，佢食嗰啲嘢。即係我啲屎臭咯。點知你臭唔臭啊？即係我食啲嘢唔咩啊？喂，你屙完啦？食咁多藥材。喂，你啊？咩話？再食。在我。政府研究成立兒童基金解決跨代貧窮。陳水扁仔女被指有3500萬美元存喺美國，國英高安總柴灣佛教墳場。3000。